Hello，大家好，我係湯，歡迎嚟到 YouTube Channel。嚟到旅程嘅第3日啦，山咧望到外邊呢一個朝早咁靚嘅無敵海景咧，即係令到個人呢個身心咧舒暢一啲。咁而家咧我哋就會食呢一個嘅朝早嘅和食早餐啦。咁之後咧我哋就會 check out 呢一間房咧，再出發去到串本度去睇嘢㗎啦。咁依家咧我哋都要嗱臨去食嘢啦，咁順便可能再浸一浸溫泉先，準備 check out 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去食嘢啦。食早餐嘅地方位於5樓嘅位置，早餐嘅形式係比較西式化嘅自助餐，坐位同空間都好足夠，唔會有壓迫感。配套餐具同埋飲品等等都照顧到大人同細路嘅需要。而食物方面呢，就偏向清淡一啲，例如係日式嘅傳統葉菜、西式嘅沙律吧咁。其次就係蒸豆腐同埋麵包等等。雖然味道方面呢就唔錯，可惜佢呢就唔係獨立咁一個人一份和食，食唔翻呢我過去所食過嘅和式早餐啊。所以呢，好簡單，食咗少少嘢，我哋就準備翻房 check out 離開啦。安放好行李之後，我哋就把握時間即刻出發去串本啦。同樣地，用翻關西廣域周遊券坐 JR 列車出發。咁咧，我哋大概用1個半鐘頭咧就去到串本 JR 站噶啦。咁就借呢一個機會，好好咁欣賞下白濱近郊嘅沿海景色啦。嚟到串本，一出車站外邊就已經係停車場啦，而我哋需要坐嘅接駁巴士就會停喺呢一度噶啦。咁呢架接駁巴士費用係全免嘅，車程要20分鐘左右。咁不過差唔多每個鐘頭先得1班車嘅啫。咁有需要咧可以停一停條片，參考一下個時間表嘅。如果嚟到呢一度有咩唔明白嘅話，車站旁邊就係觀光案內所嚟噶啦。咁嗰度咧可以拎到唔少有關於串本嘅旅遊資訊，有需要嘅話可以請教下入邊嘅職員，咁就冇問題啦。嚟到串本海中公園，除咗水族館之外，呢度仲有海中展望塔同埋海中觀光船嘅。咁喺買飛之前，大家可以留意下旁邊嘅告示板，因為咧會有唔同門票嘅 package 可以揀嘅。咁視乎行程去選擇，分分鐘可以慳翻唔少添噶。咁我哋咧就直接買咗一 set 齊晒3個景點嘅門票。咁要留意嘅係，海中觀光船係有指定時間嘅，遲咗嘅話門票咧就會冇用噶啦。咁如果咧唔想就住，都可以咧考慮下等行晒水族館之後，先再去買飛都唔遲。咁不過咧價錢就會貴好多噶啦。咁呢一方面就要大家自己斟酌下啦。水族館入邊一共分咗3個區域 ，A 區係主要嘅觀賞區，可以睇到常見嘅珊瑚魚、珊瑚、蝦蟹類同埋部分罕見嘅生物等等。而 B 區就係海龜展區，呢度咧除咗可以見到真實嘅成年海龜之外，仲可以見到海龜 BB 添啊！咁其實呢一度咧，每日都有2個時段喺專人嘅指導下，可以俾你拎起啲 BB 海龜上手玩添㗎。咁可惜咧，我哋個時間咧咁啱就要去坐海中觀光船，咁再入翻嚟嘅話咧，係需要重新買個入場券㗎。咁變咗咧，我哋就同唔到海龜 BB 玩啦。不過咧，都可以摸下海參同埋玩下蝦仔嘅，總算叫做冇空手而回啦。最後就係 C 區水中隧道，呢一度可以見到大條嘅鯊魚之外，當然唔少得見到魔鬼魚嘅招牌笑樣啦，仲有大條嘅吞拿魚添啊，絕對會令大家大開眼界啊！
最後嘅手信區就普普通通啦，除非你想買啲公仔或者玩具俾朋友，如果唔係呢度呢，就可以直接 skip 咗佢噶啦。睇完手信店向後推門出去，就係通往海中展望塔同埋海中觀光船嘅地方啦。當日嘅天氣真係好到不得了啊！藍天白雲，吹住陣陣嘅海風，真係令我越嚟越中意日本嘅近郊靚景啊！其實當日咧係平日嚟嘅，所以咧同車嚟到嘅人都係本地人嚟，除咗旅行團之外，基本上都唔會見到旅客噶啦。所以咧上船嘅人都唔夠10個人，要揾個靚位睇水世界，話都冇咁易啦。入到船艙兩邊咧就會有玻璃可以睇到水底嘅，而且會有個同行嘅船員沿途介紹見到嘅景色同埋生物品種俾我哋知道。咁可惜呢，我哋去到嗰陣時咁啱日本打完風冇耐，咁所以睇到嘅水底顏色咧都好混濁，唔係好清楚。咁不過咧都可以見到大大片嘅珊瑚礁，都已經算係好幸福噶啦。回程嗰時仲可以喺甲板上面吹住海風，欣賞下寸本嘅海景添啊！果然係出海所睇到嘅景色係特別唔一樣㗎。之後我哋去到海中展望塔睇嘢，其實入邊咧係非常之細，只可以咧透過一個個嘅窗仔望出去。咁估唔到呢一度咧可以更加清楚咁見到啲水中生物，仲要咧乖乖地企定定俾你入影唔扭添啊！雖然咧我見到嘅款式咧就唔係好多，咁或者你哋嚟到嘅時候可能見到更加多不一樣嘅生物咧。睇咗咁多景點，係時候要揾嘢食醫肚啦。咁喺海中公園呢一度已經有好大間嘅餐廳㗎啦，而食物嘅種類都幾多，而且價錢仲要徘徊1000零yen左右添。旅遊區仲要係獨市嘅情況下，呢一個價錢真係相當經濟抵食啊！咁我就叫咗呢一份豚肉飯，另外一份係烏冬。咁味道上同出邊嘅餐廳差唔多，完全唔會覺得係中伏啊！食完嘢記得出外邊行下睇下風景，如果唔係就會浪費咗一個咁好嘅機會可以放鬆下噶啦。之後我哋坐2點半嘅接駁巴返 JR 站，預算咧坐2點58分嘅 JR 返8分嘅，點知啱啱落車就啱啱好送車尾，而下一班車足足要成個鐘先到啊！完全搞亂晒我哋原本 plan 好嘅行程。因為咧坐得下一班車返8分，其實8分嘅鋪頭咧已經完全閂晒㗎啦。咁迫於無奈，我哋只可以留喺呢一度咧，夜啲先再返8分啦。最後我哋去咗行呢度最大間嘅書店，揾下 game 碟，轉下扭蛋咁打發下時間啦。最緊要就係喺度揾下旅遊書，又或者指南，睇下寸本附近仲有啲咩好行好去嘅景點啦。如果唔係嗰幾粒鐘，都唔知做咩好啊！唉，真係認真失預算啊！睇翻旅遊書，距離車站唔遠，仲有一個叫橋坑岩嘅景點。咁行過去咧，大概需要25分鐘左右就到㗎啦。咁所以我哋咧都唔諗太多啦，就直接一邊行過去，一邊感受下鄉郊嘅景色啦。行咗大概15分鐘左右，其實我哋已經入到橋坑岩嘅範圍㗎啦。咁喺橋坑岩呢一邊咧，仲有一個好靚嘅沙灘添，喺度行下沙，吹下海風，休息下，就算走咗班車啊，都值得啦。
其實僑香岩除咗係旅遊名勝之外，仲係吉野熊野國立公園嘅其中一部分。所有嘅尖石都係受大自然嘅侵蝕所形成。如果係潮退嘅話，仲可以行埋落去近距離咁欣賞下啲大自然嘅藝術品添啊！咁而且呢一度咧更加評定為日本嘅朝日百選之一，即係話最好睇日出嘅地點啊！所以嚟到串本絕對唔可以錯過呢個咁重要嘅景點啊！其實喺行緊嘅過程入邊，淨係得一兩間餐廳嘅啫，其他都係住宅嚟㗎啦。所以咧，最後我哋就決定嚟到呢一間黑潮壽司度食晚餐啦。咁呢一間咧係一間好舊式即叫即做嘅壽司店嚟嘅，而且要睇餐牌同店員落單添，就唔似平時咧可以用部 pad 嚟點嘢食嘅。而呢一度嘅款式咧都算係幾多，價錢咧就由100零yen至300yen都有，仲有啲咧會係期間限定可以點嚟食下添。而嘢食嘅質素咧都算係幾新鮮，食落去鬆快之餘又冇筋啊！而最開心咧就係佢哋個甜品選擇超多，而且價錢咧都係講緊400-500 yen左右一份，係真正嘅大份夾抵食啊！果然咧遠離市區嘅地方先係最多寶藏可以揾到嘅地方啊！哇咁快咧，我哋就翻到嚟我哋嘅民宿房啦。咁呢間民宿房咧非常之近，就喺正白濱嘅 JR 站隔離嘅啫。咁我哋依家咧就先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呢間房先啦。咁我哋咧入到嚟門口咧，其實喺門口旁邊度咧就已經有一個梳妝台啦，同埋沖涼房已經喺入面㗎啦。咁就好簡單啦，就冇好複雜嘅。咁跟住呢度咧旁邊咧就係洗手間嚟嘅。咁跟住呢度咧轉入嚟咧就會係2張嘅單人床啦。咁中間咧呢度有一頂吊燈仔嘅，咁撳呢個咧就可以開到啦。咁跟住呢度有冷氣啦，同埋個好細嘅電視仔啦，仲有台啊咁樣啦。咁地方咧就唔算話非常之大嘅。咁不過你話如果係以一個白濱咁近郊嘅地方嚟講嘅話咧，其實一間咁樣嘅房其實已經係算唔錯㗎啦。咁我就俾大家聽到底呢一度究竟有幾近白濱車站啦。呢度就係我哋間房嘅窗啦。嗰個 JR 站咁啱就喺正外邊嘅啫。我哋呢度行過去車站咧，其實只係需要2分鐘嘅啫。一行就到白濱 JR 站，同埋呢度咧一出去咧一行就會到巴士站，所以咧係非常之方便。好啦，咁所以咧呢個簡單嘅 room tour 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有乜想同我講，記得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我都會回覆大家嘅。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嘅 channel， 我係阿湯，我哋下條片見，拜拜。嚟到行程嘅第4日，我哋會去到比串本更遠嘅那智勝浦，行下被列為世界文化遺產嘅熊野古道，一邊行山一邊欣賞自然嘅日本近郊風景啊！再去睇埋有日本三名瀑之稱嘅那智瀑布添，所有嘅交通路線規劃全攻略，再翻去白濱睇下月月島嘅黃昏景色添。最後就會去埋白濱最大嘅水產市場 Downtown Market， 食下即買即開即燒嘅水產美食添，仲要可以試埋鯨魚肉刺身添啊！唔想錯過咁精彩嘅行程同埋攻略，就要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撳埋旁邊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嘅新影片㗎喇。我哋下條片見，拜拜。